大家好，我係阿澤。今集咧同大家講嘅嘢咧就係關於養寵物㗎嚇。嗱，咁近年咧就咧好多人係飼養一啲咧叫做異寵嘅嘢啊，咁啊形成咗一個風潮啦。咁呢樣嘢咧就係由國內咧開始帶起嘅，即係內地開始興起嘅。嗱，咁呢一啲咧望落去咧好有個性嘅寵物啊，咁但係實際上咧佢哋原來係有一啲致命嘅威脅嘅。嗱，咁北京咧有一個姓黃嘅男人咧，咁啊養咗一條八步蛇喎。嗱，咁啊某一日咧呢條蛇咧因為病咗啊，咁啊冇辦法主動食嘢啦。咁啊呢一個姓黃嘅男人咧就親自餵嘢俾佢食啊。點知咧俾條八步蛇咬傷咗喎。嗱，咁後嚟咧因為一啲嘅溶血性毒素啊，咁啊對佢嗰個傷口咧造成嚴重破壞，咁啊搞到咧要成隻手指公咧切咗佢啊，陰公啊真係。嗱，咁啊，根據咧呢一個央視網啊等內媒嘅報導啦，咁啊今年2月咧，海關啊就喺呢一個浦東機場咧就係查獲咧世界上啊毒性最強嘅生物之一呢一個茲米爾曼箭毒蛙，咁啊話佢嗰啲嘅毒素咧係能夠令到一個成年人咧即刻心臟停止嘅。嗱，咁咧嗰啲人咧就係走私呢一啲嘅毒蛙啦。咁啊，將佢哋咧擺喺一啲化妝品嘅一啲樽入邊啦，咁就話咧係一啲好有個性嘅寵物嚟嘅，咁但係其實咧就係呢啲叫異寵啊，即係變異嘅異啊，異寵 OK，咁啊好多都係一啲野生動物嚟嘅。嗱，咁咧呢一個嘅箭毒蛙多數咧你如果要醫嘅話咧，你要有血清嘅咁啊好多時咧都醫唔到嘅，有機會係會死人嘅。嗱，咁咧，內地有一位科學家咧，孫傳輝就指出啦，而家呢一啲嘅野生動物啦，又或者叫做異寵啦，即係變異嘅異啊，田字做個共字嗰個寵，嗰個異字，咁咧就俾人哋用作咧係一啲寵物咁樣去飼養啦，或者係觀賞嘅一啲動物嚟嘅。咁包括有啲咩咧？魚類啦、兩棲類啦、爬蟲類啦、鳥類啦、獸類等等咧甚至乎一啲無脊椎動物都會有嘅。咁呢啲咧好多時係即係對於中國嚟講咧就係一啲外來嘅物種啦。而呢一啲嘅野生動物咧好多咧都會帶有細菌啦、真菌啦、病毒啦、寄生蟲等等嘅病原體嘅同埋最主要咧有啲係有毒啊，即係一咬咧會截肢啊或者死人嘅。咁所以咧都好危險嘅。嗱，咁咧佢有舉咗一啲例子嘅。譬如咧，有啲人中意養蜥蜴啦，咁啊蜥蜴咧佢未必會亂咁咬人嘅，咁但係咧蜥蜴嘅屎咧原來係可以傳播依沙門氏菌嘅，咁啊令到人哋咧發高燒啦、腹瀉咧，甚至敗血症嘅。嗱，而水豚好似冇乜害咁樣啦，又唔會咬人嗰啲啦，未必會咬人嘅咁但係咧水豚咧就原來患有一種咧就叫做歐端螺旋體，你當病毒之類嘅嘢啦，咁啊會令到人哋腎衰竭嘅。OK，即係嗰種病咧喺水豚度可能未必有嘢，但係原來水豚咧就唔係貨你當寵物咁拎嚟玩嘅，咁所以佢有啲嘅病毒咧係會令到人腎衰竭嘅。土撥鼠咧就好多時咧原來係帶有呢個鼠疫啦，或者係狂犬症嘅病毒嘅，咁啊俾佢咬到啊、揩到啊、搲到啊，屌你老母嗰個死亡率咧係高達60%嘅。嗱，咁所以咧。好多嘅科學家咧就出嚟講啦，就話啦，喂，屌你老母！大家其實咧好撚多嘢可以養啊，啲貓貓狗狗啊嗰啲，即係你唔好搞到係嘛，又養蛇啊，又養咩毒蛇啊咁樣係嘛即係我明白嘅。人生咧，可能有啲人覺得喂好撚無聊喎，想喺呢個平淡嘅人生裏邊咧就揾一啲嘅刺激呢啲我明白嘅。咁你養下呢啲咁樣嘅蛇蟲鼠蟻啊，即係都唔係話十惡不赦啊，香港都有人養。咁只不過咧就冇理由擺條毒蛇喺屋企噶嘛，係嘛？又或者擺一啲有好多病原體嘅動物喺屋企噶嘛？咁呢下係有啲癲嘅，即係你養個寵物又搞到切手切腳又腎衰竭啊，咁啊無謂啦，係嘛？無啦啦搞到傷殘咁樣都好撚凄慘下。咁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其實就蛇蟲鼠蟻就還好啦，咁但係可能睇翻清楚個品種啊，對人體有冇害啊，咁會比較好啲咯。做多啲 research 就唔好鳩養啦，唔好亂嚟啊，大佬。
百步蛇都黐撚線嘅，你唔撚養眼鏡蛇，屌你老味真係啊！嗱咁咧，我有個朋友仔咧，佢係做一啲寵物領養嘅中轉站啊，即係譬如啲寵物咧暫時未有人領養咧，咁啊擺咗喺佢度先，咁啊等啲人嚟領養咁樣嘅。咁我呢個朋友咧都係有接觸過一啲古靈精怪嘅動物啦。咁佢嗰陣時佢屋企咧好誇張㗎，動物園咁樣樣㗎，就有呢個蛇啦，有呢個蜥蜴啦，蜥蜴有兩種唔同顏色啦，跟住又有啲蜘蛛啦咁樣嘅，啲蜘蛛都好恐怖㗎。咁當然啦，佢攞出嚟，我話你咪撚搞我，打柒你反面嘅，屌你老母我話。咁啊嗰陣時上去到咧，因為佢又有另外有養，即係有養貓啊狗啊都有養嘅，好似有養咗兩隻狗幾隻貓咁樣嘅。咁佢有隻貓咧好得奀皮㗎，走去係咁拍嗰塊玻璃喎，塊玻璃入邊咧嗰塊玻璃櫃咧入邊就有隻蜘蛛喎，隻蜘蛛咪係咁走嚟走去咯喺個櫃入邊，好撚撲街啊嗰隻貓喺度搞撚搞震係嘛？咁咧，但係咧，即係佢咁多嘅動物入邊咧，即係應該都係冇毒嘅，因為我個 friend 到而家都未死啦，係嘛？同埋佢嗰啲蛇係有好多係應該冇毒嘅，佢嗰啲蛇係咯，但係嗰條蛇都幾得意個樣。嗱咁你話我 friend 佢養咁多特別動物，好唔恐怖啦？即係我自己係難接受嘅，我覺得有啲幾核突嘅，譬如蜥蜴嗰啲咁樣。咁但係起碼核突還核突，即係唔會話有毒先啦，係嘛？起碼冇毒。就唔會話搞到切手切腳咯，因為咁樣嘅情況。咁所以大家都留意翻啦，係嘛？即係我覺得你養下啲特別嘅動物，我覺得都幾好玩嘅，都幾特別嘅，都幾開心嘅。咁就冇乜問題嘅。咁但係就研究下做多啲research，可能睇下佢會唔會有一啲我哋人頂唔到嘅菌啊，或者可能係查清楚佢嗰啲習性啊，有冇毒啊，先至養咯。咁啊最好就唔好有毒啦，因為咁樣嘅情況。嗱咁今集咧關於養寵物啊，養啲蛇蟲鼠蟻嘅呢一個話題咧，咁啊講到你呢度啦，咁啊希望啲朋友仔就係咯，唔好亂嚟啦，咁啊有啲教育意義啊都，咁啊鍾意節目訂閱返頻道，咁我哋就係下次見啦，各位網友，拜拜。